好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講啦。2023年 BAFS Paper 2B 嘅第三題啦。好，第三題咧，佢就問啦，除咗咧就制定咧呢一個咧競爭性嘅價格之外咧，建議一間健身中心啦，可以建立兩項嘅競爭優勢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有啲咩嗰啲產品優勢啊，唔知有咩咁啊例如啦，咁我哋睇下先。好，第一個服務同埋產品差異。好啦，咁就引入先進嘅健身機器啦。然後之後咧就提供額外增值服務啦，例如啦，就可能就寫話咧，嗰間健身中心咧係可以咧，佢有個 Apps 嘅，咁你只要 join 咗佢哋嘅 plan 咧，咁你喺個 Apps 度咧可以喺屋企啦去做一啲嘅訓練啦，都可以做一啲好簡易嘅，例如瑜伽嘅訓練啊，一啲喺屋企做到嘅運動啦。OK，好，人員差異啦。咁咧，我哋係可以請一啲經驗豐富啦、具有專業資格嘅健身教練翻嚟啦。喂，即係個個一講就知嘅健身教練啦，或者咧就係好望落去啦，佢好豐富、經驗豐富啦，或者佢係有好專業嘅能力啦，佢有好多嘅證書嘅一啲嘅健身教練啦。分銷途徑差異啦，咁多啲分店啦，咁就例如就而家247啦，就開到離行離市啦，周圍都有啦。咁然後之後咧就擴闊分店啦。咁我哋亦可以咧透過應用程式預約啦，網上啦，我哋咧就可以去 book 一啲嘅健身課程啦。網上健身課程啦，就頭先我哋講嘅可能就係增值嘅服務啦。好，形象差異啦，就揾運動員做代言人，建立專業健康形象。揾一個咧贏過奧運冠軍嘅，然後之後咧就去做咧我哋嘅代言人。咁然後之後咧就幫到你咧，去有一個形象上邊咧就勁啲啦。好。跟埋 B 題，健身中心向目標顧客提供免費試堂，係屬於最推廣組合咧嘅哪一項元素喎？試寫出呢項元素咧嘅一個目的啦。咁咧就好明顯啦，免費試堂就做俾你係促銷啦。促銷咧其實就係一個短期誘因咯，先吸引你試堂，然後之後咧就加快購買嘅過程。點解？喂，你試完堂之後，你就會覺得咧好滿意啦，你會覺得滿意啦。你就會覺得啦係滿意嘅，咁你覺得滿意之後咧，咁咧你就會咧想咧去買嗰個 course 啦，買佢哋嘅健身課程啦，join 佢哋嘅健身嘅會籍啦。